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風仔，今日有嘉賓陪我打啦，係黃圓好漂亮，因為黃圓係漂亮啊！好啊，嚟啦，嗱，搞錯啊你！黃圓漂亮，我係要啦，陳浩然。嗱，黃圓好漂亮，開始啦，黃圓好漂亮，嗱，黃圓好漂亮都好勁啊，啱啱3呢就殺到2個人啦，排位，幾勁啊！浩然講下嘢啊，浩然。Hello，我係玩火線精英，我用把刀嚟切死人。我個名叫做，我火線精英個名叫做，諗下先啊，火線精係啊，星星太陽，記住你啦，記住嚟睇一睇我嘅星星太陽，真係鬼怕你啊！哇，可以執槍喎！不過未執到。係啦。喂。玩啦。玩呢，我唔小心對咗退出嗰個字。是 J 啊。喺我隔離。哦。你打電話唔聽嘅。陳浩然都唔小心死咗啦。好啦，仲有一會，好，我復活，行啊行，記住聽到我話我而家先。 4連殺啦。4星搞錯，執翻我把勁槍。5連殺。你自己打電話俾我啦。係，玩埋呢鋪先。浩然唔好行啊，過去啊！啊，唔小心死咗。我好可憐喎。呢個名都唔係好。好啦，我殺咗一個。好啦，公仔殺咗。哇！用呢一把，我用咗終極5星啊！哦，死咗！我去翻終極5星先。哎呀，我一定要報仇8連殺已經超神。好啦，終極我要攞中級嗰個。嗱，而家阿邊個都殺咗1個嘅，死4啊，算唔錯啦，新手嚟講。你話比遊戲小霸王嗰啲咧，一個殺幾個冇所謂啦啲人。我諗住攞個銅幣俾佢哋殺死添，飲食。好啦，我殺咗2個啦。10連殺。哦，俾人殺死。我想要 Hyper 㗎，不過俾人殺咗。哎呀，10連殺死我咯！好啦，再嚟。好啦，我哋行。小心啊！好漂亮，都有人啊！哦，後邊，哦，咁先得。個個幫你拆咗啦。唔該。你就係點歌？好，再嚟。咩啊？有4星級。咦Double kill。Invincible。So let it go. So let it go. Let it go. 哦，俾人殺死添，用把星出。搞錯你，人哋本嚟贏㗎。你害到人嘅咋？風仔，我嚟教你啦，好不好？小心啲啊！係啊，不要吵了，我怕的。哦，咁錯掣我都死。哎呀，我死咗！勁喎！勁喎黃圓，都好勁啊你！
我哋贏咗啦！又唔打俾公公嘅？我唔記得。我哋贏咗啦！我同公公玩咩？我叫佢打啊公公，好啦，又攞到12石啦。非常好聽啊！好啦，公公。喜歡我嘅話就唔 like 個評論訂閱啦。我唔記得玩得太耐。好，拜拜。